進行滅火工作期間，我就前後救出2名傷者啦。咁首先第一名傷者咧就衝火海出嚟橫昌角嘅對出嘅空地啦，已經見到佢係全身大面積燒傷啦，成塊面已經燒到紅晒，皮膚已經係燒焦同埋燒到脫落㗎啦。咁我哋就立即衝過去幫佢啦。咁現場都係持續有好多嘅雜物同埋碎石跌落嚟嘅，咁我哋就要保護住佢頭部啦，帶佢去一個安全嘅地方俾救援治理嘅。另一名男傷者咧情況就更加危險，因為佢就喺呢個橫昌角嘅後樓梯對出嘅位置，咁佢就倒卧喺地上，揮手向我哋求救嘅。咁當時就係我哋嘅大埔細搶救車嘅總隊目發現咗佢，咁我就立即衝入去，邊為佢擋開高處跌落嚟嘅碎石同埋雜物啦，一邊將佢拖離橫昌角嘅。我哋最後就一齊合力將佢抬去一個安全地方，交俾救援治理。